係位於地下一層嘅1號房。沿住樓梯一上，呢個係2號房，而呢個就係3號房，係望到下邊嘅，望到大廳嘅。咁而家就進行簡單而隆重嘅比拼儀式。阿晴，你最想要係邊啊？幾多號啊？1號或者3號都 OK 嘅。嘢。係。我都係最想要1號或者係3號嘅，就唔要呢個透視全裝。咁啊1號啊，唔好行樓梯啊！我哋都想揀1號同3號，但係最想揀係3號嘅。加油啊！唔好揀2號，2號揼你。你包剪揼，最贏嗰個揀先。最贏跟住剩低嗰兩個再 battle。再揀埋剩嗰個，即係2號嘅。俾心機啊！我俾心機啊！啲準備姿勢。包剪揼。緊張。嚟啦！揼。揼。包剪揼。好，地下。究竟邊個要？揼。好失望啊！失望啊！好多人咯！哇！啲鰻魚翻食，食得好樣衰啊！好食。咁啊，我哋啱啱咧嗌車啦，咁啊嚟金牌街啊。咁個司機嚟咗之後，喂，我唔車你啊，因為嗰度好塞啊，我就呆咗啦。始終人哋地頭台有4個轆，咁我哋就放過佢啦。但係我哋就喺平台度去翻咯，即係我哋投訴咗佢啦，咁啊免咗取消費等等等等啦。你又唔聽阿姨話啦？阿姨嗰啲包多陣啊嘛，你硬包佢嘅而家。好好好，唔該姨啊。慢慢。誒好。哇！一隻鬥魚啦。冇人廣州冇火湯。嚇！呢啲梗係經典味精湯啦，胡椒粉打滿，只要唔係芫茜我都覺得值得一試嘅大部分嘢。對到焦。咁正，咁對到條魚啦。有冇啲咩會唔會升華到？幾好食喎！幾好食喎！好啊，其實都幾好啊，喺度食。燒咗啖氣。嘉賓。燒啖氣啊！燒啖氣。燒啖氣，燒。鳳城魚皮。OK， 呢邊排鳳城魚皮，我哋向前喐。你可以聽到周圍都係廣東話。親切感滿滿啊！多謝晒。呢個咪就係傳說中嘅大良牛奶、大良奶。買個包吧，檸檬茶啦。一個大渣男啊個。哇！點解杯渣男檸檬茶係綠色嘅？可能係啲標啊。行去方大同嗰度了解一下先。方大同。係咯，鴨屎香嘅檸檬綠茶，因為佢就係配合翻渣男中意綠茶，咁就渣男就爆打爆啲綠茶，打爆啲渣男。做緊啲咩啊？你哋？龍艇魚，有個龍子好食，我請你哋。哇！感覺如何啊？咁多芫茜。好爽啊！我覺得佢嘅芝麻係超重心，令到佢多咗個香。係咪自動夠啊？唔使。你買咗呢個雙皮奶同埋水牛魚、溪底牛魚啊！手等，
呢個係腸粉，呢個因為驚你以為佢豆腐花，佢寫咗個字。QQ， 如果你遇到啲 cam， 你要點算啊？如果 cam 嘅話，成晚買啲垃圾。我哋嘅攝製隊走過大街窄巷，翻山越嶺，究竟我哋會唔會去到嗰一間新皮奶咧？順利到步。係咪有得裝啊？好的。哇，薑汁。謝謝。有水牛奶課程喎，薑撞奶課程喎。佢智能跟隨咗我哋。Jack 哥幾時到步？到咩？已經係等咗你好耐。建議係快 ，OK。快夠一波。圈槍啊！叮叮叮叮叮。後面同一個方向。係咩？有架大嘅垃圾車係塞住咗3/4條路，剩低嘅人咧係咁樣一個唔覺意咧就揩到個垃圾車啊，揩到啲人啊，啲人就攞隻手黐落去，一嘢黐落嚟度啊，笠晒啊嗰啲咯。你意思係咪即係你有發脾氣啊？而家科技揸住咗喺我手上，所以我係 YouTuber。最大嘅工作就係拍片，我哋拍下片先。嚟到呢個這個根本機，我哋離開呢個根本機先。咁接下來就係科比隊友，阿強強已經打咗車，哇！其實帶咗隻牙線啊！唔係啊，入邊有藥啊，佢而家有啲痛。哇！你打咗啦？呢個都話叫你唔好嚟順德食生嘅魚生㗎啦！好好嘅腸胃佢都肚痛，唔知咩嚟㗎。Oh my god！你哋食咗邊間鳳城魚皮啊？我唔知啊。咁多間鳳城魚，邊一間鳳城魚？已經服藥完畢，翻到去可能大家小心啲廁所啊！腸胃癌開始提煉緊出嚟啦。腸胃溶癌係咩嚟㗎？試下食多一次。我要食雪糕，我要食雪糕，我要食雪糕。你好，我係今日7點會進行港式噴泉嘅希神。我係8點。9點半啦，佢咁我係第一個噴泉嘅。我哋而家嚟到龍苑休閒會所，你可以見到係有啲詭異嘅，我覺得其實。我哋就即管睇下佢係咩景環啊！Oh fuck！3分鐘。經過咗大概2分鐘嘅探測，我哋係快走一波，係有陣詭異嘅味道係出咗嚟嘅。阿龍，你平時去開呢啲啊？你帶我哋嚟呢啲嘅？你啱啱笑你嗰杯嗰支奶5蚊啊？點解嘅？因為支水勁大支咯，3蚊雞1.55列抵。
係，你發現有啲咩啊？有呢個雞心，雞心、雞心呢個雞肝，所以呢個係咩啊？心肝定。多謝晒啦英，唔該晒。咩啊？講住。知唔知乜嘢係狂野時速啊？係。啱啱係咩點話？全程係冇低過80嘅。太狠啦！係，你有咩感覺啊？我真係好驚。